好，大家好，我次郎啊，聽日跑沙田啊日賽，咁就係啦。其實大家記得啦，幫手訂閱我哋頻道啦，我哋先有動力再做多啲片俾大家嘅。咁就聽日可能會啲場次可能會單調啲，因為都好多馬都幾出色嘅，咁就一枝獨秀，咁啊唔緊要嘅。咁我哋呢條片就會介紹翻呢個單 Q 嘅二穿三嘅。咁啊，第一關就揀第5場4班1200米啦。咁第一隻會揀到4號嘅包裝戰將啊。呢隻馬咧包裝系列啦，咁不嬲啲馬都勁噶啦。咁而且潘頓攬住嚟騎，攬住嚟操添啊。咁啊，連試2課大閘噶啦，啱啱嗰課仲好勁，泥閘1200米一放到底，咁啊彈得後面啲對手咧都跟到氣咳噶啦，咁就贏2個幾馬位嘅。咁啊，呢隻馬都有啲料到啊！咁我相信呢，而且今場對手又唔算太多，咁我覺得呢一隻馬有機會都一出即勝啊！咁啊，而且呢場馬冇乜真正嘅放頭馬啦，我相信佢拍6檔都好容易咁拍到去，拍住條欄咁放翻嚟。首選就揀翻4號包裝戰將啦。第二隻呢會揀翻2號嘅納得準啊！呢隻馬呢就排1檔，我相信佢好似上次咁跑啦，一出閘跟翻前面嗰隻領放馬，咁啊一到直路就揾位攝上嚟，咁就相信會跟到隻包裝戰將啊。今次比上次重咗7磅，咁但係我覺得因為呢場馬真係對手唔太多，而且上次嘅賽績呢突如其來好勁啊！贏邊啲呢？贏啲白路金剛，跑金剛係好勁嘅指標嚟嘅。咁估成贏成2個馬位，咁我相信呢隻馬今季可能真係大躍進啊！咁而且上次賽績咁實呢，咁我都覺得呢隻馬應該可能4班可能留唔住咁再揀翻隻2號啦。咁呢場會揀4號包裝戰將同埋2號納得準嘅。咁啊，記得幫手訂閱啦，咁就係啦。咁啊，如果支持我先有動力做，有動力做嘅。咁啊，第2關我會揀翻11場3班1600米啊。點解呢？呢一場馬呢，我研究過就冇乜快馬喎。咁我相信有機會呢，形成呢都有慢步速噶。咁我就會揀到第一隻我好中意嘅馬就係4號嘅元朗精英啊。雖然佢排12檔，咁啊132磅楊明倫騎，咁但係呢隻馬呢，都有前速噶，咁而且啱啱有個試閘呢，都係翻嚟都唔錯，放得。咁楊明倫啊騎開噶啦，好熟噶啦，咁呢隻馬，咁外檔唔緊要嘅，前面都冇乜快馬，咁應該好容易輕鬆咁拍上嚟。如果冇馬去燒佢呢，我相信輕鬆喺前面帶啦。咁會唔會楊明倫開齋馬呢？唔知啊，咁就我相信大機會嘅希望佢做到啦。而且啱啱其實嗰課閘呢，佢係喺前面放，後面拍住隻美麗星辰想拍上嚟呢，都唔係咁容易拍得近佢啊。咁翻到嚟係輕鬆再推2推呢，都可以 keep 得到第2。咁贏呢個美麗星辰少少添噶，咁我相信今次呢個係咯，希望形勢呢個慢步速做到嘅話呢，可以喺前面打開勝利之門啦。咁第2隻我就會揀翻呢5號嘅美麗星辰啊。呢隻馬都係3班應該都係留唔住噶，因為上季都贏過同埋一次第2。咁今季試閘都係啦，其實頭先所講啦，輸俾元朗精英啦。但若然佢好似呢唔係個狀態都未係去到好好，但係呢佢今次係排住個好檔啦，可以跟住隻元朗精英跑啦，個形勢上比較着數嘅。咁縱觀其他馬呢都唔係真係去到好好啦，咁亦都好多要好後上嘅馬啦。咁會唔會前面真係做到慢步速，而令到個形勢前面嗰2隻叮當翻嚟呢？我覺得都唔出奇噶。咁所以我會揀翻4號嘅元朗精英同埋5號嘅美麗星辰嘅。記得啦，賭馬就冇必贏噶，小賭怡情啊，開心賽馬。最緊要訂閱、點讚、分享，多多支持我哋。好，記得留意下一段片啦，多謝晒你。